網上講座。係啦，咁其實太空油咧係一種新興嘅毒品啦，咁係利用咧電子煙吸食嘅，咁混入咗即係一啲麻醉劑啦、依托米茲啦，有時咧仲會加入一啲大麻啊、氯胺酮啊等嘅毒品，其實係大家都知啦，係嚴重損害身心嘅健康嘅，咁啊亦都會係令人上癮啦、失憶啦、抽搐啦，甚至係昏迷嘅。咁有醫生咧就指出啦，其實太空油係可以導致咧係心臟停頓，甚至咧係有致命嘅風險嘅喎。咁其實太空油嗰個即係吸食咧，係同電子煙咧喺網上兜售係好有關係啦。咁年輕人咧其實好容易咧就會攞到，咁隨時咧就會好隱蔽咁樣去吸食嘅。咁我相信咧，大家都有留意新聞啦，譬如都早前都有一啲咧，家長就懷疑子女喺屋企吸食太空油嘅報警嘅個案啦，亦都睇到好多新聞，有啲年輕人咧吸食咗太空油之後咧，即係嗰啲嘅行為啊，或者係即係被侵犯啊等等嘅個案。咁根據警方嘅統計咧，其實今年首4個月咧就係錄得269宗太空油嘅案件嘅，咁其實係拘捕咗333人啦。咁其中70人就係21歲以下嘅。咁舊年咧全年咧就係共有195宗太空油嘅案件，係拘捕咗278人，當中61人咧係21歲以下嘅。咁我哋睇到咧，即係今年首季嗰個案件嘅宗數同埋被捕人數咧，都係超過咗舊年嘅總數嘅。咁針對太空油嘅禍害啦，咁我即係一定係非常支持去打擊亦都要加強嗰個宣傳嘅，透過家校合作亦都要將禁煙同埋禁毒咧係連在一起嘅，咁讓大家咧都有所警惕。咁我哋希望咧，透過今日嘅講座咧，去讓大家了解多啲啦，同埋咧，亦都我哋有透過一啲專業人士同埋過來人嘅交流分享咧，希望大家都喺打擊太空油上面咧，係能夠做多啲嗰個成效嘅係更加好嘅。咁喺度咧，我就好感謝啦，即係林順潮議員嘅辦事處啦，同埋香港戒毒會同埋方圓之聲合辦呢一個活動。咁希望咧，大家今日係有好多嘅得着啦。好，唔該。好多謝朱校長、朱議員嘅簡介。咁接下來咧，我哋有請香港戒毒會總幹事譚子華太平紳士咧，係介紹香港戒毒會嘅服務概覽嘅。有請。好，唔該晒朱議員。各位校長、學校管理層、老師、家長、社工同埋關心青少年嘅朋友，大家好。我係香港戒毒會嘅總幹事。咁今日咧，我哋會有好專業嘅同事同大家介紹嘅。我哋會有醫務院長啦、社工啦，同埋成功康復嘅過來人，同大家介紹下打擊太空油講座呢樣嘢嘅，因為大家都好關心，同埋頭先朱議員都提及到啦，其實情況係令人憂慮嘅。咁或者我都先介紹下我哋係由一間乜嘢嘅機構嚟咧？我哋點解有呢個專業可以同大家一齊研究咧？我哋嘅服務係乜嘢咧？咁樣。咁我哋其實咧，香港戒毒會已經服務咗香港咧超過64年㗎啦。我哋係一間 NGO，即係非自願機構，係非牟利嘅志願機構。咁我哋係咧，我哋嘅同事主要係由醫生啦、護士啦、社工同埋成功康復嘅朋友做職員組成嘅。咁即係我哋係用一個醫療啦，同埋社會心理輔導模式。咁所有喺香港嘅人，如果對於
吸食毒品有問題或者濫藥咧，我哋都係會提供免費自願戒毒嘅康復服務俾佢嘅。咁最後我哋都係想好似今日咁樣，同大家各界社會人士咧攜手合作，咁去一齊打擊毒品呢個禍害，咁令到社會咧更加和諧、健康同埋共融。咁我哋嘅服務範圍咧，主要咧就係4個層面：戒毒治療康復服務啦、預防教育啦、康復服務啦，同埋禁毒宣傳嘅。咁我哋有頭先觸及咗啦，另外我哋都會做埋美沙酮嘅輔導服務，同埋都幫埋佢哋嘅家人嘅。咁亦都好多謝社會各界嘅支持啦，咁我哋都得到一定嘅肯定。而我哋嘅全人康復咧，就係因為染上咗毒品咧，個身體嘅損害係好大嘅，無論身同埋心。咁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啲活動啊，同埋鍛鍊身體嘅服務。咁而例如我哋前年開始就新加入咗呢個龍舟隊，咁亦都經過我哋嘅努力同埋長期嘅鍛鍊咧，都攞咗唔少公開賽嘅獎項嘅。咁亦都青少年啦，有無限嘅精力，咁所以我哋都有青少年中心啦，亦都會參加咗咧呢個外展 Outward Bound 嘅水上活動啊咁樣。咁另外咧，我哋都有魚菜共生啦，同埋園藝治療。咁我哋養咗啲魚同埋菜，我哋就會捐去老人院啦。另外我哋都會學頭先講園藝治療，我哋都會做盆景設計啊咁樣，咁亦都有參加花卉展。咁喺預防教育方面咧，由於我哋有咁多年嘅經驗啦，咁我哋覺得都責無旁貸，我哋係會做好多預防教育宣傳嘅。例如我哋會同毒品調查科啦，同埋禁毒處合作，出席一啲公開活動去做預防教育。咁嚟緊咧，我會將時間交俾我哋嘅醫務院長劉醫生。咁希望大家喺今日嘅時間裏邊，我哋大家去研究呢個題目，了解佢嘅嚴重性，但係亦都唔需要過分擔心。如果遇到問題嘅時候，可以點樣解決，我就交俾其他同事。唔該。大家好，我係香港戒毒會劉家業醫生。咁啊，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我呢一部分咧就係從醫學角度咧講少少關於太空遊嘅一啲知識咁樣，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咁或者我而家準備緊個 PowerPoint 之餘，我哋而家開始講緊啦，就係講翻少少呢一個資訊關於毒品方面啦。咁啊，跟翻呢個中央咧呢一個濫用藥物咧嘅一啲資料咧，喺比較翻咧2023同埋2024咧嘅嗰個嘅總人數吸毒啦。其實咧2024年咧個總人數吸毒咧，我哋係發覺係降咗1%嘅。咁咧通常咧最常見嗰3樣咧，仍然係咧即係大部分嗰啲人食開就可樂英啦、cocaine 可卡因，同埋第3咧就係冰毒。咁咧呢三樣嘅毒品咧，咁啊其實咧都係一啲咧即係較為咧大年紀咧嘅人食開嘅。咁但係我哋發覺咧喺2024年咧嗰個嘅總人數咧雖然係下降，但係21歲以下嘅人數咧佢哋不跌反而係升翻嘅。頭嗰3位咧仍然係呢一個大麻啦、可卡因，同埋第3位咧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太空遊。咁其實太空遊係啲咩嚟嘅咧？太空遊咧就係一種咧嘅好似頭先阿朱議員都講咗啦，朱校長講咗啦，就係一種成分嚟嘅。咁啊最主要咧就係擺喺咧我哋咧電子煙裏面吸嘅。咁裏面咧主要咧都係個成分咧就係依糖米酯。咁啊今年嘅情人節啦，2月14號咧我哋立法啦，就係有幾種嘅成分咧就係已經係成為呢一個咧危險嘅毒品嘅啦。包括係依糖米酯、丙泊酯、二丙泊酯同埋呢個美托米酯。咁個問題就係立咗法咧，係咪代表就已經個故事就完結咧？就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哋發覺咧，其實喺裡面仲有其他我哋揾到個成分，譬如咧呢一個布托米酯啦，或者係其他一啲嘅成分咧，都會喺呢個太空遊咧裡面嘅。咁頭先講咗啦，有啲人譬如玩 Camsex 咧，會加一啲譬如偉哥啊、冰啊，又或者係加一啲 K 仔嘅成分。咁咧，我哋發覺咧，依托米酯咧，其實咧主要咧係用喺人類方面。
咁咧，但係其他嗰啲咧，我哋都係唔係好清楚咧，係用喺啲乜嘢嘅地方。譬如呢一個嘅丙泊脂咧，有啲人會用喺魚方面嘅。咁其實醫托米脂係咩嚟嘅咧？最初佢發明咧，其實係一啲咧抗真菌藥，即係醫香港腳嗰類。但係咧就誤打誤撞就揾到咧，佢就基本上咧就係用嚟咧就係用嚟咧就係做呢一個有劑啊麻醉藥。咁有劑係咩嚟嘅咧？就係話開始做麻醉嗰陣時咧，我哋打入去個身體裏面咧，令到佢好快速咧，就嗰個人咧進入一個麻醉嘅狀態。咁然之後咧，用其他咧去 maintain 翻呢一個麻醉嘅過程。咁咧，主要咧，其實佢呢隻藥特別嘅地方就係快啦，同埋咧好短時間。咁初咧，我哋發覺咧用呢一隻藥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對個心臟咧相對嚟講係穩定嘅。咁雖然而家咧啲人話吸呢一個太空油會搞到個心臟都會有影響啦，咁但係亦都係即係初用呢隻藥嘅原意嚟嘅。咁咧嗱，呢個擺喺個電子裏面咧，只要咧就揮發咗咧，裡面嘅成分咧，咁就好容易咧就將裡面嘅其他成分都吸咗。咁我哋見到媒體啦，或者報紙啦、電視咧，一般嚟講咧，啲人咧食咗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反應啦。無論佢哋可能可能會抽搐啦、冇肌肉冇力啦，或者係即係個人暈低咗啦，起身都俾人偷晒嘢啊！或者最危險嘅就係話驚佢咧食嘅過程裏面咧，直情係即係冇咗一個嘅知覺，咁啊跌咗又因而受傷。咁咧其實今年咧有幾單嘅個案咧上死因庭咧，都係可能係間接或者係咧直接咧同呢一個咧食太空油有關嘅。咁但係就係主要即係個原因就可能譬如冚到個腦啦，咁腦出血啦，所以就過身。咁喺學校裏面咧，啲老師啊或者係其他社工咧，通常都會發覺啲小朋友食完之後咧，有一啲好焦慮不安，或者係脾氣暴躁嘅。咁呢樣嘢咧就係都未即係正式去 document 嘅。咁呢度頭先我重複咗啦，咁亦都係一般嘅病徵啦。嗱，其實吸呢個太空油咧，係主要係分兩大類嘅。咁啲人就會問啦，喂，咁呢一啲我哋成日都見啦，或者去急症室我哋都會見到。咁有啲又話會皮膚黑喎，又會食到咧有生毛喎，嗰啲係點咧？嗰啲係長期食嘅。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再講少少嘅。咁咧喺其實23年嘅年尾啦，我哋發覺咧就係開始大陸有呢一種嘅類似嘅毒品啦。咁咧直至到2024年嘅年頭咧，我哋先發覺咧開始咧就有記錄啦。咁即係立法嘅就係今年嘅2月啦。咁我哋喺急症室裏面咧就做咗個呢個 paper，咁咧就係一個 Hong Kong Medical Journal 嘅。咁咧就發覺喺04年5月至到12月咧，我哋咧 total 揾到45個案例。咁啊年齡層咧就係10零歲到50幾啦，平均中位數17歲。我哋發覺咧佢哋吸食嗰個男女比例都大約係平均嘅。咁佢哋一般嘅病徵咧就係好似你咁啦，36% confusion 啦，會 tremor 啦。其實 tremor 同最後你發覺見到咧就係呢一個嘅myoclonus 咧4%咧，其實咧就係少少唔同嘅。myoclonus 咧最主要呢隻藥咧影響我哋嗰個腦咧個大皮層咧，所以就會有嗰個痙攣。咁同埋你發覺咧，反而最大嘅百分比咧就唔係其他嗰啲喎，係個鉀喎。一陣間可能會講多少少點解個鉀咧會低嘅。咁因為呢隻藥咧都係內地開始嘅，咁啊所以內地咧都會有做一啲咧研究啊，就係個研究咧就係又係類似，咁但係佢哋嘅年期咧就會係差唔多，都係23年3至7月，個比例咧就係2.8至3，佢哋吸食嘅年份咧係長啲嘅，半年至3年。咁啊即係做咗其他嘅數據差唔多啦，同香港，咁但係香港嘅數據得個40零宗，咁啊湖南嗰度咧有成500幾宗。咁長食太空油有啲咩唔好處啊？咁樣咁咧就會啲人成日都話，喂，會影響嗰個雌激素少咗，雄激素多咗喎。咁嗰個皮質醇又少咗，咁啊甚至咧係一啲叫做咧鹽皮質醇都會少咗。咁其實係發生啲係咩事嘅咧？咁睇下呢個圖就得啦。咁呢個圖咧其實好似好複雜。咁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呢隻太空油裡面嘅依托米脂咧，佢會影響咧就係一個叫做咧 11 beta hydroxylase 嘅 enzyme 啦，呢一個酵素。咁呢度咧就係呢度啦。當呢隻嘅酵素咧就係佢俾佢咧係抑壓咗之後咧，皮質醇少咗，咁咧呢個下面嘅我頭先所謂嘅 mineralocorticoid 都少咗。咁相對嚟講咧，男性荷爾蒙多咗，咁所以你見到嗰啲女仔女性咧，多數長期咧就會用
三毛啦，有月經少咗啦，暗瘡啦咁樣。咁男仔又點咧？男仔我哋見到咧，多數咧都係會生暗瘡嘅。咁但係咧，其他嗰啲嘅因素咧，就係譬如呢一個皮質醇啦，皮質醇如果係少咗咧，就會影響到咧我哋喺有壓力啊，或者係有病嗰陣時就會少咗咧嗰個身體反應嘅，咁所以好容易有感染。咁但係皮質醇少咗咧，我哋嘅腦下垂體嘅催激素咧又會多咗喎，咁所以咧附帶咧嗰啲人會黑皮膚啦，黑蚊蚊啊。咁啊，大家就話啦，咁啊少咗呢一個嘅aldosterone 呢一個叫做控制鹽分。咁呢隻嘅荷爾蒙係點嘅咧？本身咧就係用嚟減低咧係嗰個佢用嚟喺個腎嗰度咧就吸咗呢啲嗰啲叫做鉀啦同埋鈉嘅，咁啊吸咗啲鈉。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咦咁佢少咗，咁點解會應該理論上咧會個人咧會低血壓同埋咧嗰個嗰個鉀咧係應該咧都會高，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咧佢 block 咗呢一個酵素之後咧，上面有一個 DOC 呢一個酵素咧，其實係同呢個差唔多。佢平時得佢3% 嘅力，咁但係咧多咗嗰個抑壓住，即係儲埋咧，佢嘅效力咧會比呢一個嘅 aldosterone 高好多倍。咁所以咧好多人咧發覺咧就係鉀低，咁所以如果見到啲人啊成日黑蚊蚊啊，有啲下血有個鉀低，即係要諗下佢係咪食太空油。同一時間咧，仲要諗一諗咧，就係話呢啲人咧長食咧會影響個血壓嘅，會高就唔係低嘅。咁呢度就係講少少呢度嘅知識俾講咁俾大家聽。咁我呢一 part 就講完㗎啦。咁我哋跟住就俾同事咧就講一講其他下一 part。係，接下來咧就係請阿英 Sir 去講解一下太空油毒品嘅現況同埋刑責嘅，歡迎英 Sir。英 Sir 你嗰邊可能個聲音就斷咗啊，我哋就暫時未聽到你聲。好，聽大家好到啦，啦，咁我係香港戒毒會唔該晒。香港港島中心嘅英 Sir 啦，今日可以有機會講少少有關太空油嘅現況啦，甚或有啲刑責嗰個情況。嘿，唔得，我撳唔到。係咁我哋參考咗好多可能大家都有睇到好多新聞啦，就係喺呢一年裏邊太空油裏邊嘅報導啦，可能細到9歲嘅小學生咧都會好容易咁攞到啦。咁又或者其實可能頭先醫生啊或者專員都講過好多，其實佢哋嗰個好奇心啦，又或者其實佢哋好容易攞到嗰個毒品嘅情況。咁亦都可以講下啦，其實喺亞洲地區咧，太空油毒品嘅流行程度都好嚴重嘅。咁由最初嘅喺韓國裏邊開始嘅太空油毒品嘅問題啦，跟住就傳到去台灣，跟住入咗中國內地啦，繼而嚟到香港。咁亦都會亦都甚或咧，而家去到泰國咧，亦都有一個太空油毒品嘅風潮。咁啱啱對上一年2024年咧，其實有情報嘅太空油個案咧，都係好快好急嘅。咁頭先醫生都講啦，喺青少年裏邊太空油毒品咧已經升到係第3位嘅一個嚴重性啦。咁尤其是我哋見到呢個數據，呢個圖講咧就話12到17歲嘅青少年咧，咁都係一個高危嘅狀況嘅。咁我哋見到有好多青少年點解會有吸食太空油嘅習慣咧？咁可能係出於好奇啦，佢哋會覺得嗰個電子煙嗰個器具去吸食會係有好新奇啦，甚或有好多果汁味啊，又或者好多唔同嘅香薰味嘅吸食咧，咁就令到佢哋對於嗰個毒品嘅戒心會減少。咁亦都係去到嗰個青春期嘅
狀況可能會有啲反叛嘅挑戰啦，令到佢好多人嘅情緒咧都受到影響。咁所以咧，太空遊咧亦都係令到佢哋有一個逃避現實嘅一個方向。嗱，我哋收集咗一啲喺網上討論區見到嘅，佢哋對於太空遊迷思啦，佢哋點解會覺得太空遊係好咧？咁當然啦，有人導佢啦，我哋所謂嘅講得粗俗啲，咁好似話電子煙係一啲網紅嘅恩物啦，好潮好超啦。咁另外就係有好多時候咧，就佢哋會覺得好刺激啦，一食就上頭啦，好快好刺激，亦都咧有好多就話，快嚟快去呢啲毒品咧，因為好快咁上頭咧，亦都好快走咧，就唔會上癮，亦都有呢個講法。頭先醫生略略都會提到，其實咧喺太空遊毒品裏邊咧，佢混合咗好多令到人咧又會有身體嘅唔同嘅狀況啦，甚或有啲性興奮嘅誤以為性興奮嘅狀況，咁就令到變咗咧，佢哋可能會透過食太空遊咧，去有一啲嘅性行為啊、性侵犯嘅狀況。咁有好多帶出咗好多問題，頭先醫生都講咗。咁其實都有好多尤其是女性咧，就影響佢荷爾蒙嗰個狀況咧。咁呢個都好表面化，同亦都會影響佢哋嗰個使用太空遊嗰個自信心啊。亦都令到佢嗰個情緒受到影響。咁另外亦都帶出啦，電子煙嗰個成癮問題。咁煙油嘅成分不明咧，就令到嗰個上癮嗰個機會大增。因為煙油咧都係會有好多仲會有尼古丁嘅狀況啦。咁甚或咧有報道講過咧，一個煙彈咧裏邊可能有40包煙嘅煙油嘅含量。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令到太空油咁易上癮嘅一個狀況。咁講下刑責啦。咁頭先醫生都講過啦，由2025年嘅2月14號開始咧，咁香港咧就對於販運太空遊毒品咧，就開始有嗰個嚴重嘅刑責。咁咧根據法例咧，如果係販運危險藥物嘅情況咧，最高嘅刑罰咧，可以判囚終身監禁同埋罰款500萬嘅港元。咁另外咧，原來非法管有同售賣咧，太空遊咧，甚或咧，原來咧，使用管有同埋使用太空遊咧，其實咧都會有最高7年嘅判囚啦，同埋100萬元嘅罰款嘅。好，咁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本會嘅資深社工林小冰姑娘咧，就會同我哋嘅康復者有個對談，分享有關吸食太空遊嘅經驗同埋感受。咁交個時間俾阿林姑娘。嗯，大家好啊！我介紹下我自己先，我係香港戒毒會咧石鼓洲康復院嘅社工林小冰姑娘。咁咧坐喺我隔離嘅咧呢位就係阿傑。咁佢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喺我哋石鼓洲入邊咧係進行緊戒毒康復服務嘅康復員嚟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佢嚟咧同我哋講下佢嘅故事喎。因為咧佢今次入嚟之前咧，其實佢都係有吸食即係太空遊毒品啊咁。咁首先阿傑好多謝你先啊，你真係都好好啊，肯將你嘅故事咧同我哋大家分享咁樣嘅。係。好，咁不如阿傑你同我哋講下，因為以我所知咧，你好似係吸食太空遊毒品之前都有玩過其他毒品係咪啊？係啊，其實食太空遊之前都玩過其他毒品嘅食太空遊食咗大概2-3年度啦。係。哦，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初初食太空遊毒品嘅時候個情況係點樣嘅？點解你會食咗個第一次咧？第一次食太空遊都係透過朋友接觸到嘅。咁開頭咧睇佢好似電子煙咁樣啦，咁冇乜防範，跟住就咪試咗咯。咁食咗第一次之後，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啊。咁因為佢仲有好多其他味道啊，譬如生果味啊、汽水味啊，咁好多嘢。咁我覺得好似好新潮咁。咁食過幾次之後咧，就繼續開始想食落去啦。咁於是就問朋友喺邊度攞啊？
喺邊度可以攞到貨，跟住就自己去攞，慢慢跟住就一路一路食咗落去咯。哦，即係初初嗰陣時就冇即係冇戒心啦，就好似普通電子煙咁又得嘅。係啊，咁但係食當時都唔覺得係毒品。即係初初嘅時候就係即係聚會嘅時候先食嘅。咁但係係咧食下就覺得自己有需要啦，咁啊自己去攞啦。係啊，都係咁啊。咁其實你太空油有咩吸引咧？點解後尾慢慢你會慢慢即係會上咗癮啊？唔食唔得啊咁咧？咁初初都係間中咁樣食嘅，咁食食下咧就慢慢由一日食一粒，到後尾就變咗一日食3粒啦。咁就算翻工咧，個心都會想都會諗住想食啊。咁跟住佢其實佢因為外形又似電子煙啦，咁周圍啲人都唔會覺得你喺度吸緊毒嘅。咁隨便想食一口就食一啖，食一啖就食一啖，隨時都可以食。咁變咗就個隱蔽性高咯，咁冇乜人覺啊，咁就開始就慢慢有啲依賴啦。就算翻工都會想食啊，同埋有時朝頭早起身瞓醒就第一件事要揾下自己嗰啲太空油喺邊度啊。如果揾唔到，個心情就都會好煩躁啊，好悶啊。咁就喺嗰個時刻咧，就開始慢慢發覺自己係上咗癮啦。即係其實就又因為外形又容易攜帶啦，通街都可以食啦。係。咁同埋即係慢慢又追住有個即係心癮咁樣。係。咁你其實你覺得譬如太空油食嘅時候，你覺得個感覺係點嘅咧？係嘛？食嘅時候其實咧食完之後咧，大概幾秒鐘到啦，就開始就上頭噶啦。係啊，跟住就覺得個感覺就好似輕飄飄咁啊，咁就啲手腳有少少會唔協調，講嘢又有少少口窒窒啊，有啲流流地口咁樣啊。係咯，咁其實食得多嘅時候咧，就甚至會斷片啊，或者不省人事啊。咁食完嗰個感覺就好似可以喺嗰一刻就冇乜煩惱啊，冇乜壓力啊，好似有啲咩唔開心嘅嘢都唔使諗咁樣咯。係啊，變咗好俾我個感覺係咁咯。即係變咗佢個感覺就係俾你可能 relax 啊，想休息下，係俾呢啲煩憂啊咁樣。係啊，都會依賴嘅呢樣嘢變咗。但係聽你頭先講啦，會即係嗰個會斷片係嘛？斷片即係話突然間就係即係昏迷啊咁。係。你覺得對你個身體會有冇咩影響啊？都會除咗斷片之外自己啲行為動作都係會好古怪脾氣都會好暴躁即係自己性格嗰啲都會慢慢有啲改變嘅。係，咁斷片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事件發生㗎？其實試過好多㗎，都試過自己冚穿個頭不省人事嘅時候斷片嘅時候啦，咁就食咗2啖，跟住就斷片，咁到醒翻嘅時候摸一摸自己個頭就濕晒嘅，原來就冚穿咗個頭都全部都血嚟嘅，咁都試過咯，係啊。都普遍係嘛？即係冚係啊，穿個頭。即係又試過冚暈斷片嘅時候撞爛晒屋企啲嘢撞爛晒呢家事都有試過嘅。都幾恐怖啊！即係醒咗嘅時候就都唔知自己係，唔知自己發生過咩事嘅。會唔會你身邊啲朋友都有咩事件發生都嚴重㗎？有㗎，有個即係曾經有個女仔朋友啦，咁佢就喺九龍嗰邊，咁佢行街，當時佢自己一個嘅，咁佢就可能佢食太空油就喺行緊街嘅時候食咧，就食得過量啦，咁後尾咧佢就暈一暈斷片，就跌親就冚親個頭，咁可能跟住咧就入咗醫院住咯，都住咗好長一段時間，咁佢出翻嚟之後咧就變咗有隻手咧就變咗好似殘廢咗咁樣，係啦，咁樣咯。都幾恐怖。係真嘅，真事嚟嘅呢樣嘢係。嘛？嗯。咁都你驚唔驚啊？你其實發生咗呢件事嗰度，梗係驚啦，就係呢樣嘢令到我覺得有啲怕咯，覺得呢樣嘢係有啲可怕。係因為佢嗰個斷片令到你真係唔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咁嗰個後果都可以好嚴重啊！嗬。係啊，會好嚴重啊，因為你都預計唔到會發生咩事。係，即係學你話齋，即係冚穿頭呢個都係好經常發生。呢個都係好平常嘅，成日都見到啊。
係，咁仲有冇啲例子添啊？都仲有一個嘅，即係我試過同啲朋友咁啊，嗯另外同兩個女仔啦，咁一齊去食太空遊。咁食完之後咧，我哋三個都相繼暈咗啦。咁到我醒翻嘅時候咧，我就問翻其中個女仔頭先發生咩事啊？點解我會暈咗啊？佢就話俾我聽，我食咗兩啖嘅時候咧，就話好眼瞓、好攰，就仆咗喺度就瞓着咗啦。係咁到我醒翻時候咧，佢哋都隔咗好耐之後先醒咯。我點樣拍佢哋都唔會醒嘅。咁其實調翻轉頭講，如果女仔嚟講咧，女性嚟講咧，如果食咗呢啲咧，咁就如果同啲唔係好熟嘅人啊，咁就會變咗好危險啊。即係都唔係啊，知人哋會做啲咩啊咁。係啊，係女啊，仔就更加要醒覺啦，係咪？係啊，呢樣嘢係嘅。咁你頭先都講咗好多例子啦，咁不如講翻你自己啊。咁你覺得食咗但係太空油毒品之後咧，其實你同屋企人關係會唔會有影響啊？同屋企人關係會有影響啊。咁食咗之後咧，自己啲行為都係古怪啊，即係可能啲動作啊或者行動啊會好緩慢咁樣啊。咁屋企人都會察覺到，開始就會覺得你係咪唔舒服啊？係咪有邊度有問題啊？隻腳係咪有問題啊？點解會咁樣嘅？咁自己亦都會俾佢揾到有時揾到啲太空油啊。咁就會質問我呢啲係咩嚟㗎？你係咪食咗呢啲啊？咁有時為咗掩飾佢咧，咁都唔會同佢講真説話，會講好多大話啊，都會脾氣變得好暴躁啊，會同佢哋嗌交啊咁樣咯。咁就屋企關係慢慢就僵咯，同埋後尾食到後期，自己都會成日問屋企人攞錢去食呢樣嘢啊。咁啊，佢都會問你要咁多錢嚟做咩啊？點解你係咪去吸毒啊？即係好多嘢就會同佢嗌交啊，影響到屋企人嘅關係咯。都因為呢樣嘢好多爭執咁樣。係啊，你講到好貴，其實幾多錢度咧？嗬，即係啲太空油。其實因為我都食咗幾年啦，我最初食嘅時候都係大概500-600蚊一粒到啦，咁食到後期都係去到200-300蚊一粒噶啦。咁自己一日都由初食一粒到後期食2-3粒、3粒咁樣計，一日都食成千蚊噶。咁一個月就幾萬蚊噶啦食，咁長期咁樣問屋企人攞，咁啊變咗佢哋都會懷疑我啊，都關係都變咗唔好咯，係啊。係，咁啊，錢嗰樣都係一個問題啦。係咁好似食下一次，其實你連工作都翻唔到，係咪其實對工作嗰度都有影響咧？咁一定會有影響啦。本來咧我就做開髮型屋嘅，咁本身份工都做咗好多年噶啦，咁做得幾好嘅。咁但係咧太空油食耐咗之後咧，就連翻工啊做嘢嘅時候咧都會想食咯。誒、變咗有時食完之後做嘢，老闆啊或者同事或者客人嘅時候咧，會見到我做嘢即係手騰腳震啊，或者口齒不清啊，咁慢慢就俾佢發覺咗啊，咁老細就開始有懷疑我吸毒啊，咁本來我做嗰度做得幾好嘅，都可能會有升職機會啊，咁但係見到我個情況咁樣啦，咁就最後都俾公司解僱埋咯。即係其實食咗太空油之後，好多嘢都係好多困難都會出現咯喎。係啊，會有㗎。咁呢啲都係咪會導致到你2個月前點解的起心肝真係決定申請咧入嚟我哋石鼓洲康復院咧係參加我哋嗰個戒毒康復療程咧？都係屋企人啦，屋企人有一方面啦。另外我就覺得自己食咗太空油之後，每一日都係重複嗰個動作去諗辦法去買太空油嚟食啊，即係不停都係呢個循環度。我自己就唔想即係日子永遠都係咁樣過啊。咁就亦都試過好多方法想戒譬如喺即係自己去戒唔出街啊，但係喺個社區度啊，同埋身邊啲好多朋友啊，都係食呢樣嘢嘅人啊，同埋其實太空油呢樣嘢咧個心癮都係非常之大嘅，自己都好難抵抗到，咁就後來經過社工介紹我，咁我就即係幫我入咗石鼓洲咁樣咯。即係起碼係暫時離開個社區先啦嚇，即係唔使受個心癮影響，慢慢喺我哋石鼓洲康復院入邊嗰度進行一啲療程。咁其實你而家暫時都住咗2個月啦，你覺得石鼓洲係點幫到你咧？其實
首先第一樣嘢就身體上啦，嗯咁比我以前食太空油嘅時候咧，身體就改善咗好多啦。嗯以前就我入食杯酒之前咧，個體重都係得120幾磅，咁我而家都有差唔多150幾，接近160啦，即係都肥咗幾十磅噶都。咁另外就喺入邊都有好多嘢學啊，咁我都報咗好多班啊，譬如油漆班啊。咖啡班啊、攀樹班啊、龍舟隊啊，我都有參加。咁即係都學到好多嘢，個世界大好多咯。咁同埋入邊有好多職員啊，佢哋本身都係可能係過來人嘅身份啊，俾咗好多鼓勵啊，同埋分享佢哋戒毒嘅經驗啊，即係都俾咗好多鼓勵啊，係咯。咁我希望即係喺出翻去嘅時候啊，可以徹徹底底戒咗呢個毒癮，咁可以做翻個正常人咯，過翻正常生活咁樣咯。真係好好啊，嗬阿傑。咁即係你短短入咗嚟2個月咧，其實都改變好大啊！我見到。咁即係起碼喺石鼓洲康復院入邊呢段時間，即係唔使一個人孤軍作戰先啦，對毒品。係咁可能咧咁多職員咧同你一齊去行呢條康復路啦。咁希望你繼續都可以進步，繼續努力啦。咁好啦，咁因為而家咧我哋好多老師啊同埋家長咧都聽緊你嘅分享喎。咁譬如你會唔會有啲嘢想同佢哋講下？其實我覺得其實家長或者老師咧，就其實應該要多啲留意下仔女啊或者學生佢哋咯，因為而家咧而家呢個環境咧，佢哋都係好容易就可以接觸到太空油嘅。如果即係身邊啲朋友唔好啊，或者點樣咧，有啲煩惱或者有啲咩性，就會好容易去靠呢樣嘢嚟依賴啊。佢哋年紀細，可能就仲未識得分辨呢樣嘢係唔好啊。佢哋都唔覺得係毒品，咁食食下就會上癮咯。咁同埋都要多啲關心佢哋咯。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係可以揾啲專業啲嘅人士去幫佢哋解決問題咯。係。咁咧我諗分享就去到呢度啦。不過即係我真係好多謝阿傑咧，今日好咁將佢嘅故事咧講俾大家聽啦。咁我諗咧好多屋企家長啊或者老師啊都知道咗好多咧，即係吸食太空油毒品嘅人咧，即係佢哋個咁心態啊，或者係面對嘅困難啊咁咯。咁首先真係好多謝阿傑你今日嘅分享先，係啦。咁我哋交翻俾下一 part 先，好嘛？好，咁下一 part 咧，咁交俾阿英 Sir 咧，就會講一啲嘅錦囊啦，咁同埋咧，亦都有一啲戒毒會嘅一啲嘅問卷調查咧，唔係該晒俾大家。林姑娘啦。咁咁繼續落嚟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喺繼續係唔該晒。你好，冇問題，你請繼續嚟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啲我哋覺得一啲介入手法啊，甚或咧，我哋會有啲錦囊咧，同家長啊同埋老師去傾一傾嘅。咁包括有一啲我哋點樣去處理一啲有啲小朋友可能佢遇到一啲藥物過量嘅情況，我哋都會去提及嘅。咁頭先阿傑佢有分享過咧，就係話點樣去觀察我哋嘅子女會去吸食太空油。其實咧都會有好多表徵咧，都可以俾我哋留意到。咁譬如話原本我哋嘅子女冇食開煙嘅，無啦啦攞支電子煙出嚟食下啦，又或者身體裏邊會出現一啲無啦啦好地地會有啲抽筋啊、痙攣啊、身體發黑啊，或者好多毛髮嗰個狀況。咁另外就係一啲情緒嘅問題啦，突然之間精神呆滯啊，或者雙眼無神啊、斷片啊，甚或者一啲情緒會變得好差嘅狀況咧，咁都會有要留心啦。咁又或者去留意成績啦，開始下滑，甚至會有逃學嘅情況。咁另外一樣咧就係話，有好多太空油嗰個購買咧都係透過網購嘅。咁可能去留意一下一啲無故嘅不明網購嘅支出啦，甚或再嚴重啲，可能會見到有啲小朋友去變賣家長屋企嘅物品嘅時候咧，咁又更加要留意。
咁面對子女或者同學會知道佢哋真係有吸食太空油嘅時候，我哋會覺得有一啲情況咧，我哋需要去幫咗自己或者幫咗我哋子女先。我哋可以有啲 do's and don'ts 嘅提醒咧，可能會幫到大家少少。咁首先第一樣咧，我會建議咧就話家長或者老師咧放鬆咗自己先，因為我哋關愛我哋愛惜嘅仔女啊同學仔，去面對咗一個咁大嘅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好緊張。如果我哋唔放鬆咗自己嘅情緒啊，其實咧就好難開口啊，或者去了解佢哋嘅問題。咁另外我哋用愛去關心佢哋咯。要知道毒品嘅問題咧，唔係一個單一嘅答案嘅，有好多情況咧都影響緊佢吸食嗰個毒品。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可以用多啲時間去關愛、去關心我哋嘅子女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就會容易啲問到嗰個問題症結所在。又或者其實父母而家喺呢個經濟環境都可能好困難啊，要花好多時間去工作嘅時候，未開始習慣到點樣去關心我哋嘅仔女咧，可能就要慢慢去培養。咁另外就係話溝通嘅問題啦，溝通可能就需要啲時間啦，再加上咧遇到青春期嘅後生仔咧，其實咧要同佢哋溝通咧，其實都係要花啲耐性嘅。咁我諗耐性啦，同埋陪伴啦，呢啲嘅溝通嘅方法咧係好需要。咁專業求助啦，咁其實坊間咧好多專業嘅人士咧會幫到嘅。咁好似今日我哋嚟分享就已經有醫生啦，有社工啦，甚或我哋有老師啦，同埋有家長啦。咁可以喺多方面嘅家校同埋社區嘅合作咧，咁呢方面嘅專業求助咧，咁係令到咧我哋幫到我哋嘅子女咧，就會相得益彰。咁陪伴呢樣嘢咧，就我哋可能話會好花時間嘅喎，但係咧，其實陪伴我哋嘅仔女嘅成長，創造一啲好好嘅回憶嘅時候咧，都係幫助佢哋遠離毒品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環。通常我哋避免咧，就去做一啲乜嘢咧？首先第一樣咧，可能家長啊或者老師嘅時候咧，我哋關愛我哋嘅子弟啊或者同學嘅時候，我哋好心急咗。知道佢哋有吸食享有毒品嘅問題嘅時候，我哋首先第一樣咧，我哋可能要睇一睇我哋嘅自己嘅情緒，點樣撳一撳我哋自己，唔好發脾氣。咁呢個咧，先至可以打開嗰個溝通。因為要知道有好多吸食毒品嘅朋友仔咧，其實佢哋長期咧都好難揾到一個有安全感嘅一個溝通嘅方法。如果我哋嘅屋企人都同佢哋發脾氣嘅時候咧，咁就好難去同佢哋傾。咁亦都要放低自責啦。父母可能有好多時候知道自己嘅仔女去吸食毒品嘅時候，佢可能會埋怨咗自己先。點解我哋嘅教導會教導個仔女要去食毒品？咁可能呢樣嘢亦都要放低喎，因為咧一啲無謂嘅自責係幫唔到嗰個溝通，而且都係強調吸食毒品呢個問題咧，一定唔係一個單一嘅原因。咁所以咧無謂嘅自責咧，亦都無助呢個幫助我哋嘅子女咧脫離太空油嘅問題。教訓指導，其實咧我哋會覺得教訓指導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去幫佢哋。不過教訓我哋嘅子女，指導我哋子女咧，其實可能咧都會有先後次序。我哋會需要考慮一個緩急。如果一開始未了解子女嘅困難，我哋就開始教訓嘅時候咧，可能亦都會失去咗一個同子女溝通嘅機會。我哋慢慢聽一聽，聆聽咗佢哋嘅問題，然後先至俾嗰個教訓佢哋咧，咁可能會更加幫到佢哋。無助啦，社會裏邊咧其實咧有一定好多嘅資源咧可以幫助年青人嘅，亦都唔好因為咧暫時揾唔到一啲方法去幫助佢哋咧，自己感到無助。同多啲人傾啦，同社工傾啦，同老師傾啦，甚或同多啲朋友去傾啦，咁可能就會揾到更多嘅方法。有陣時咧，三番四次知道子女咧仲繼續食毒品嘅時候咧，我哋會心灰意冷。但係呢種心灰意冷咧，亦都未必幫到我哋嘅仔女咧去脫離嗰個毒品。咁所以咧，甚或咧佢哋心灰意冷之後咧，就會冷待佢哋嘅時候咧，亦都未必，亦都對呢件事咧無補於事。咁
正面同埋有安全感嘅溝通關係咧，其實咧就係最幫到我哋嘅子女咧脫離太空遊啊或者其他嘅毒品嘅問題，陪伴多啲啦，支持多啲啦，亦都係先聆聽後建議，同佢哋建立一個好好嘅溝通啊，有信心嘅溝通嘅模式咧，咁呢個係好重要。咁另外亦都係同佢哋多啲討論啊，規劃未來咧，咁可能亦都係幫助佢哋面對生活裏邊咧有好多無助感嘅時候咧，有一個出路。咁啊，又講一講咧。如果萬一啊，我哋見到我哋嘅仔女咧，佢服用過量嘅毒品嘅時候，會發生咩情況？咁其實頭先好多人都講過啦，即係譬如話一啲癲癇發作啊，又或者嘔啊、呼吸困難啊，甚或咧行路行得唔穩定嘅情況，甚或有啲暴力攻擊性行為咧，都係有一個機會咧，就係服用過量嘅毒品。咁我哋首先咧就如果遇到子女有一個咁嘅情況咧，首先自己要保持冷靜啦，留意一啲環境安全啦。我哋可以請身邊嘅人或者自己咧去致電救護車求助，直接打去消防處嘅救護車中心或者聖約翰救傷隊咧。其實你而家咧呢個服務咧已經好亦都有好先進同埋好多嘅補充。打去嘅時候咧，嗰個救護車中心咧，甚或咧可以即時咧俾到一啲急救嘅建議俾我哋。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嘗試咗打嗰個電話先啦。當救護車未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幫助嗰個傷者咧，留意佢哋嗰個呼吸啊，或者脈搏啊，會唔會都係維持暢順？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子女。咁有啲情況咧，我哋要留意，因為咧吸食咗太空油或者其他毒品嘅時候咧，有好多時候咧，其實佢哋咧會有啲情緒啊好大嘅問題。咁咧甚或咧佢哋嘅暴力情況咧係不可預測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咧就要保護自己自身安全先啦，亦都唔好試圖咧同佢哋咧去講一啲好大嘅道理，嘗試咧就係安慰佢哋嘅情緒。但係如果都係唔聽得入耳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唔好同佢討論一啲理性嘅行為，甚或咧可能要首先咧就去走出咗個屋企啊，或者落街先至開始報警。咁呢個咧就幫到佢哋嘅最重要嘅情況。咁咧，我講嘅咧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咧，亦都咧，我哋有一個問卷咧，希望咧大家咧可以幫我哋填一填啦。裏邊咧，我哋亦都有我哋嘅熱線嘅電話，可以同大家繼續討論嘅。咁跟住落嚟咧，填完問卷之後咧，我哋會有一個Q&A 嘅時間。咁希望咧就大家會幫到。咁嗰個呢個問卷嗰條 link 咧，我哋亦都放咗喺 chat box 嘅。如果大家可以喺 chat box 裏邊撳咧，咁亦都可以鼓勵大家去做嘅。咁我哋而家咧交翻嘅時間咧，我哋可以準備一下。咁我哋咧就會交個時間俾大家啦。咁可以繼續睇個 QR code 問卷啦。我哋利用呢個時間咧，我整理下嗰個 Q&A 嘅時間啦。唔該晒。係好，唔該晒戒毒會嘅同事過去50分鐘咧，俾咗我哋一個非常之重要，亦都富含好多資訊，同埋我哋加深咗我哋去認識太空遊嘅禍害啦。咁亦都有好好嘅分享。咁各位老師、各位同工或者係參加嘅家長。你哋如果有問題咧，一陣間稍後咧可以兩個方式嘅，一咧就可以透過我哋嘅留言區啦，咁你留下你哋嘅問題查詢，或者咧你係可以解除咗你嘅靜音咧，咁我哋管理員咧安排你哋咧係即場去發問嘅。咁睇下戒毒會嗰邊。係啦，咁與此同時咧，佢哋都已經準備好Q&A 嘅環節啦。咁將時間交翻俾戒毒會嘅同事，唔該晒。會唔會睇下我哋喺 chat box 裏邊都會有啲問題？係啦，大家可以喺 chat box 上面問問題啦，或者係舉手示意嘅。係啦，有個舉手掣嘅 Zoom，咁就大家可以舉手發問嘅。
你好，你好，我想問下咧，吸完太空油之後咧，會有啲咩嘅後遺症或者身體會有啲咩唔舒服㗎？唔該。或者我喺度補充少少，通常咧，如果係長食呢一個太空油咧嘅後遺症，好似頭先我所講噶啦，咁就如果女仔嗰啲咧就會明顯啲嘅，佢有啲男性嘅第二性徵啦，譬如會好多毛啊，又或者佢生好多毛啊，咁同一時間咧，譬如冇月經嚟啊，甚至再長食咧，可以影響到佢咧嗰個即係女性器官啊咁樣啊。咁但係就男仔同埋女仔咧，我哋發覺咧，通常佢哋都係多暗瘡嘅，呢個係真嘅。甚至有啲都未好肯定嘅，我哋發覺佢咧影響到佢瞓覺，因為佢皮質醇咧其實係每一日咧都會有一個變化。咁如果影響到個皮質醇咧，我哋發覺佢瞓覺初都會差啲。好，跟住到阿 Bella，我頭先見到佢舉咗手嘅。Hello，大家好啊！我想問下咧，即係太空油同我哋平時喺街度見到佢哋食嗰啲電子煙裏邊嗰啲油係咪一樣嘅？唔該。誒，佢講太空油同嗰啲電子煙嗰啲煙油係咁其實太空油嗰個成分咧有好多唔同嘅。咁頭先醫生所講啦，就係伊洛米茲之外咧，咁太空油嗰啲煙油咧有機會有係用甘油啦，又或者用好似我普通煙嘅煙油尼古丁嘅煙油啦，甚或咧佢哋會混入大麻嘅一啲精油都會有嘅。咁所以其實相類似嘅，但係裏邊嘅含量咧就會好複雜。好，明白，唔該晒。好，另外咧，頭先我哋亦都收到個 PM 咧，就係問咧學校咧現時有一啲咧透過頭髮驗呢一個嘅有冇其實嗰啲試紙係咪可以驗到係太空有冇吸食過太空油咧？係，我諗而家即係嗱，因為我哋有啲試紙咧係經過即係一啲尿液樣本啦去做測試啦，就可以睇到佢哋有冇去食太空油。咁但係暫時咧話，如果用頭髮咧去做一個測試咧，暫時就未知道係咪可以驗到太空油呢樣嘢嘅，係啦。咁啊，而家坊間就應該最即係我哋而家做開咧，就應該係用即係尿液樣本嚟做測試咯。好，另外一條喺 chat box 嘅問題咧，就係有參加者就問啦，因為太空油個名咧就覺得太輕鬆啦，就冇嗰個一個毒品嘅應該有嘅得人啲驚嘅名啦，咁就想問下戒毒會嘅同仁啦，參與嘅朋友咧，你哋對太空油二次改名嘅睇法係咩咧？我覺得都好恰當嘅呢個名，雖然唔係好嚇人，咁但係你基本上如果你一吸咗去咧，就神遊太空咁噶嘛。咁但係當然你如果係再吸得犀利啲，或者係再暈低咯，就係咁樣咯。睇下你點樣去吸呢個毒品，同埋點樣對呢一個藥嘅處理。只不過我諗太空油呢個名係容易啲俾大家去記住嘅啫。咁其實我哋睇翻外國咧，又譬如話內地啦，又或者係台灣裏邊，佢哋都會有喪屍煙彈呢個名嘅。咁唔知啦，可能喪屍煙彈可能令到人提防多啲。咁但係其實喺台灣啊，甚至乎喺韓國啊，佢就算改咗一啲咁恐怖嘅名咧，其實無助佢哋吸食嘅。咁所以咧，都係係咪改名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對於嗰個上癮嗰個問題，究竟有幾大幫助咧？咁呢個可以大家考慮啊，改個惡啲嘅名係有必要嘅。
好，唔該晒。好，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啦，可以 chat box 同我哋管理員講，或者係舉手提示嘅。我睇睇先啦。chat box 有啦。有人就問如何分辨普通電子煙油同埋太空油喺氣味上喎？本身咧太空油咧就係無色無味無臭嘅，咁基本上你吸咗落去係冇味嘅，除非佢即係合成加咗一啲味道落去嘅啫，咁所以根本上憑味覺根本上係分唔到呢樣嘢㗎。咁唔係。另外咧，亦都有老師問啊，有咩途徑會接觸到買到太空油啊？過往係啦。其實而家嗰啲太空油咧，佢就同電子煙嗰啲咧味都係好相仿噶啦。如果你單靠話吸落去咧，或者如果你唔係食開嘅咧，你都好難去分辨到啊。所以咁樣先至更加易危害到下一代咯。咁你話喺邊度買到啊？其實通常透過社區啊、熟人介紹啊，或者而家有好多網上啊，其實上 Facebook 啊都有好多呢啲咁嘅途徑啊。係啊，社交媒體嗰啲全部都係可以好容易得到呢啲毒品咯。嗯，好，都唔該晒吓。咁另外咧，亦都有個問題喺 chat box 俾我嘅，啱啱咁就係話咧，即係過往都有一啲例子咧，係屋企人咧發現咗自己嘅小朋友有吸食太空油啦。咁有啲就用一啲比較激進嘅手法啦吓，可能即刻報名報警啦，各樣嘢啦。咁戒毒會佢就想問下啦，會唔會有一個大家覺得發現子女吸毒後應該點樣建議嘅處理方法咧？咁我諗頭先都會有啲提示就話都係可能首先發現子女有吸食太空油嘅時候咧，父母可能要定一定自己先。咁可能遇到嘅係一個子女佢因為吸食過量而需要去送入醫院而先發現，咁呢樣嘢可能就要關心咗佢身體先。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如果發現佢哋喺房裏邊食嘅時候，點樣去同佢傾咧？咁係咪去破壞關係咧？咁呢樣嘢。或者我都補充下少少啊，因為其實我哋頭先都有分享過，譬如阿傑講啦，其實點解我哋要了解點解佢哋會吸食太空油先？即係我諗相信要了解翻嗰個基本原因啦。咁可能有陣時就係可能要嚟解決個壓力啊，或者係有問題嘅時候，呢樣係佢哋一個出路啊。咁我覺得咧係要針對翻個根本問題，去幫到我哋嘅同學。我哋嘅青年人去解決呢啲問題，就好過話咧係即係報警啊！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報咗警拉咗佢啦，其實個問題絕對唔會解決到，反而咧個後果反而係佢哋會好反感啊，同屋企人個關係咧係更加決裂啊！咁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好嘅解決方法咯。咁反而我就建議可能頭先講咧，即係尋求啲專業人士嘅協助啊，睇下會揾下社工啦，睇下有冇意見可以點樣同即係啲青少年去再溝通下嚇，點樣解決到佢哋根本問題咧，先至係解決呢個問題嘅方向咯，咁樣。好，咁最後一兩題問題啦，我一次過讀晒啦。咁有位留言區嘅咧就問啦，吸二手嘅太空油會唔會影響健康咧？咁另外一條問題就係問即係大概太空油會係點樣樣？有冇一啲嘅展示可以俾到大家睇？其實咧，吸二手太空油就睇下究竟佢呢一種嘅物質咧，黐喺其他衣服同或者係空氣裡面咧嘅成分有幾耐嘅。基本上你如果因為呢一隻藥基本上咧就唔會話係揮發咗嘅，咁唔會話留喺度好耐。咁所以你話如果同一個密室
為大家都一齊咁樣去接觸一段時間，要幾耐咧？就要睇翻個濃度，同埋要睇下咧究竟係接觸嘅時間嘅。咁所以，但係如果長期你話會唔會影響嘅健康咧？如果你經過啲衣物去吸嘅，就應該唔係機會大。但係如果你直接喺同一間房度，佢吸你又吸咗佢嗰啲嘅咧，咁就機會咧就會有一定嘅影響啦。好，我哋都係啊 share 咗啊。咁其實等油煙彈咧，咁佢嗰個狀況、嗰個樣咧，其實同普通嗰啲電子煙個煙彈係相類似嘅。咁可能參考下呢幅圖啦。咁右上角嗰個煙彈嗰個狀況，其實同普通嗰啲電子煙嘅煙彈差唔多。咁但係你話佢係溝咗啲乜嘢咧？其實咧真係冇人知添，甚或者嗰個伊托米茲嘅濃度咧，咁我哋睇咧，其實都有好大變化。其實佢最初頭可能講緊2024年頭嗰陣時，我哋可以睇啲網上資訊咧，講緊係0.幾個 percent 嘅伊托米茲嘅濃度，去溝到最近去立法之前，即係2月嗰度附近咧，我哋見到咧喺網上嘅資訊咧已經有去到10點幾嘅濃度嘅伊托米茲嘅太空油去販賣。咁所以咧呢樣嘢究竟我哋點樣去分辨咧？其實好難分辨。咁亦都係點解呢個毒品佢嗰個隱藏性啊、隱蔽性咁高嗰個危險性咯？好，咁啊，再一次感謝香港戒毒會嘅解答啦，咁同埋成個講座嘅資訊分享嘅。咁啊，今日嘅講座咧，咁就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啊，睇下戒毒會嘅同事有冇啲咩想分享總結一下，咁啊，將時間交俾你哋啊。哦，好啊。係啦，咁都講翻啦，咁我哋都會有個熱線啦，咁會喺頭先嗰個回應表裏邊，我哋都有寫低嘅。咁我哋歡迎大家家長啦、學校啦，咁都會留翻一啲資訊俾我哋。咁我哋之後咧就可以繼續保持聯絡啦。咁我哋可能可以做一啲工作坊啊，我哋亦都可以入到學校做一啲輔導嘅小組，亦都可以嘅。咁所以咧就鼓勵大家填好回應表，俾翻資訊我哋就可以有更進一步嘅交流，做到咧家校同埋社區嘅一啲合作。多謝各位。好，多謝晒。咁今日我哋嘅講座就到呢度結束啦。再一次感謝各位參加者嘅參與，同埋香港戒毒會嘅付出。係啦，朱校長咪朱校長都會講兩句嚇。係，多謝戒毒會嘅同事啊，你哋講得非常之好，令到大家咧都學到好多。咁我哋齊心合力啊，打擊太空油。多謝各位，拜拜。拜拜。